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鄭家豆。今日我哋要嚟拆呢盒索斯獸，終於各位觀眾終於可以同大家一齊砌啦。之前我哋分享呢都係佢哋行完之後呢，大約講解佢哋嘅細節，同埋係啦本能解放。咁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呢個索斯獸就係格龍，係啦。呢個格龍呢，後邊佢嘅本能解放呢就係咁嘅，呢度。佢條尾會揈，一陣再講啦。咁呢隻嘢我未見過，我都未開過，唔係我未喺 YouTube 度睇過嘅。咁就係咁啦。咁至於我哋嘅鏡頭已經改變咗，係喺上面影落嚟。咁我哋之前呢係喺前面影嘅，所以呢而家有所不同，因為上一集我哋介紹咗嘅新嘅工作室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要開始啦。咁呢個膠紙呢，佢好實嘅。呢度膠紙我已經拆咗噶啦，提前拆到爛爛地添，所以然之後呢，我哋而家打開佢，裏邊呢度係斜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就將呢盒嘢攞出嚟。咁呢個盒呢一樣，我哋會收藏住佢先啦。咁我哋呢暫時就唔要佢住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嚿就係我哋嘅索斯獸嘅本體啦。唔係本體，係佢嘅零件。咁我哋呢個嘢，呢個就係說明書啦。我哋呢度嗱，各位觀眾要記住，其實佢唔使用膠紙，佢呢度有一個痕，你一搣就可以搣開啊！哎呀，拱到個鏡。咁呢，一搣呢，搣到底就可以將本嘢搣出嚟，一樣啦。抌咗佢，唔需要嘅嘢就抌咗佢。好，呢本就係我哋嘅說明書啦。咁我哋說明書咧，我應該係唔會同各位觀眾一齊睇嘅啦。說明書我會擺喺我嘅台櫃桶度，所以應該大家係唔會見到說明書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開始拆件啦。哎呀，死啦！呢條片已經2分鐘啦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咁咧，我哋就攞啲零件出嚟啦。佢呢度咧，呢度唔知睇唔睇到啦。OK， 呢嚿嘢我哋係唔要住噶啦，暫時。唔係，攞漏咗摩打。呢度有一個摩打嘅。咁呢度咧，呢度啲掣撻上嚟好爽嘅。然之後撻晒上嚟咧，個摩打就會褪，就可以褪出嚟啦。即係咁，有啲麻煩嘅。我哋 OK， 呢個就係我哋嘅摩打。咁我哋仲需要電池嘅，咁電池最尾先啦。係嘅。咁我哋需要螺絲批，不過一陣先需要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砌。A、B、C 咧係冇用，通常 B 咧，通常呢啲有顏色嘅件咧，我會留喺最尾。呢包嘢咧就掉到旁邊先，然之後咧呢包一樣有一條痕可以拆嘅。咁我哋係唔需要鉸剪嘅，其實好方便。哎呀，啲件爆晒出嚟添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睇下我哋啲件先。啲件咧大約就係咁嘅。呢包係齒輪件。咁呢度咧有一包特別嘅，就係一隻眼嚟嘅，一隻眼。呢隻眼係藍色嘅。OK， 咁隻眼咧都係掉到旁邊先。呢包即係 boss， 呢包係大嘢嚟嘅，主要零件。咁我哋一樣啦，呢啲零件放埋一邊先。咁我哋要倒嘢啦。我哋呢包嘢倒出嚟，裏邊係有 A 嘅3個 A， 不過咧對我嚟講係冇用噶啦。嗰啲一碌粒嗰啲嘢好容易碌，所以各位觀眾記得要擺好，如果唔係唔見咗就砌唔到。咁我哋繼續啦。呢度仲有呢包冇用啦。咁我哋拆件咧就唔同大家講嘢住。咁我哋就快速咁拆咗佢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咧拆嘢嘅同時，我哋已經拆完啦。OK， 咁我哋開始砌我哋嘅格龍。OK， 我哋開始打開說明書。說明書由於呢張台已經塞唔落，所以咧暫時係唔會同大家睇說明書住嘅。咁咧第一步呢個摩打咧，似乎咧好。咁我哋砌嘢嘅同時，我哋就唔講嘢住啦，因為專心砌，費事砌錯。OK 嘅。其實我講嘢都可以砌，不過咧口水冇咁多，係啦。咁我哋就開始砌嘢啦。
其實咧會唔會有啲靜咧？我驚各位觀眾會跳片，不過其實跳片都唔緊要噶啦。只要跳咗就 OK 啦。因為砌嘅同時，如果你有樂趣都可以睇下嘅，我建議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砌完第一步啦，我哋咧就可以開始噶啦。我揾零件有啲緩慢，所以咧各位觀眾咧要體諒一下。咁至於咧，我遲啲會開一個全新嘅系列，就係 PUBG 食雞。哎呀，呢個食雞咧非常之好玩。如果未玩，各位觀眾都可以試下玩。免費撈嘅。啊，呢嚿嘢咁難啊！呢嚿嘢太難執啦，所以我懷疑我砌錯。我望一望說明書，裝反咗。係啦，正常佢唔會咁實，因為佢呢間係日本公司嘅索斯手，佢咧 quality 佢嗰啲設計係好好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始砌佢嘅頭啦，砌佢嘅頭。可能呢集會係我哋拍過最微嘅一集，因為同大家咧砌索斯手，我又砌得唔係好快，同埋我唔識得點樣加速條片，所以咧各位觀眾一定會覺得好悶。好啦，咁我哋努力開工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砌緊佢個頭，呢個咧就係佢哋個頭。佢個頭咧係好得意嘅，一陣再同大家講。砌完個頭，我哋就可以插呢度個窿嘅，個窿咧就可以對準呢度，咁樣插落去。睇冇裝反先，成日裝反，係啦，裝反咗，所以怪怪地。好啦，就係咁。咁佢而家個頭係可以搖嘅，嗱，各位觀眾可以見到，佢而家個頭係可以搖嘅。佢背脊有一嚿嘢突出嚟，不過唔知有咩用，可能一陣有機關或者係咯，有機關咧或者。咁我哋睇下一步，哇！呢隻索斯手真係簡單。我哋而家開始砌緊佢隻腳噶啦。其實唔知如果各位有買索斯手咧，有冇發覺咧佢哋嗰啲零件啊越嚟越少嘅？你哋有冇發覺？如果唔知咧，我都唔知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砌緊佢隻腳啦。說明書話砌咗呢邊先，咁我就照砌呢邊先，因為驚砌錯。係啦，有一次砌錯咗，砌搞到我麻煩。好啦，我哋要對下啱唔啱 ？OK， 啱咗之後咧，我哋裝腳啦。隻腳咧又係好容易裝反嘅。好，我哋先裝後腳，呢個係後腳。前腳咧係後腳咧，呢度係，哎呀個頭爆咗添。後腳咧呢度係一嚿扁啲嘅，咁前腳咧就粗啲。睇下前腳喺邊度？前腳咧就係睇下先，啊唔係，四隻腳都一樣個頭，係即係一樣，講錯。哎呀，真係失敗嘅。好，咁我哋好似腳裝反咗，有冇咧？啊冇嘅，咁冇裝反當然係好事啦，唔使拆啦。咁我哋係個頭咧有一粒黃色嘢唔記得裝，怪唔知成日甩啦。裝完之後，我哋裝腳呢度有一粒，要裝4粒嘅。如果有砌索斯手應該都知道噶啦，好多時會裝啲軟膠。但係其實舊版索斯手咧，以前係唔使裝嘅，因為佢哋係上螺絲。所以咧，而家嘅索斯手相當好簡單嘅其實。咁我哋而家搞掂咗佢一半嘅腳啦，咁另外一半咧，我哋繼續砌埋佢。咁我哋當然都要同觀眾講下嘢，如果唔係可能真係會跳片。其實我而家唔知你哋有冇跳片，如果有跳嘅話可以留言嘅，係咪？唔使介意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繼續。哎呀，隻腳又裝反咗啦，成日都裝反嘅真係。等一陣，我而家終於分得出邊隻係前，邊隻係後。通常咧後腳咧呢度兩個窿係一樣大嘅。哎呀，死我啊！又要重砌過啦。OK， 忍得起嘅 ，OK 嘅。哎呀，隻腳點裝㗎？
哎呀，裝反咗添。哎，點裝啊？隻腳咁麻煩嘅。唉，得啦，搞掂啦，終於。咁點塞嗰粒嘢？我睇下說明書。唉，裝反咗喲。咁我哋，哎呀，執翻啲零件先。啲零件好似魚咁落地下，落地成盒啊，唔係落地成盒，講錯。咁我哋睇下係咪隔離隻腳裝咗，唔知邊度錯咗啦。啊，我知道啦，呢度錯咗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砌完呢邊隻腳，嗰邊係裝反咗，我哋前腳未砌，因為前腳嗰邊嘅後腳應該係裝錯。後腳呢，佢嗰度鬆鬆地，所以係唔啱嘅。哎呀，喲，暴力哦。OK， 呢邊隻腳呢係要裝，呢度隻腳係矮啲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哋睇說明書嘅話，就跳片啦，可以唔使睇片。唔係，咁當然可以睇都可以睇㗎啦。咁如果覺得悶，可以跳下片。咁喺呢段時間我就唔講嘢住啦，專心砌，費事一陣砌錯。哎，已經砌錯咗啦！哎呀，成日砌錯我。哎呀，爆攬！咁我哋繼續砌啦，而家砌我哋快啲。如果各位觀眾呢，有機會可以留言一下，你哋砌一隻索斯獸要幾耐？咁如果得閒嘅觀眾總可以留言埋你砌邊隻索斯獸，砌幾耐？如果得閒可以咁樣留言嘅，不過相信你都唔得閒㗎啦。估好，咁我哋而家發現一個機關，呢度呢度一個尖，兩個尖，佢呢度隻腳會褪前褪後，咁個頭就會擺嚟擺去。但係而家卡死咗，因為個摩打未入電池。咁我哋入電池呢就好麻煩一陣，因為電池呢唔喺個工作室度。咁我哋攞呢需要15秒時間嘅，大約。哦，我而家終於知道齒輪係用喺邊度，用喺條尾度嘅原來。咁條尾呢，其實都有啲難砌嘅，不過對我嚟講 easy 啦。砌索斯獸砌咗好耐，相信你哋都覺得呢啲索斯獸越出越簡單嘅。一開始嗰啲狂野白絲啊乜嘢嗰啲呢，超難砌，唔係難砌，啲件超多。而家啲件呢逐漸少咗，但係呢隻呢啲件都算多噶啦，好彩冇買錯。其實呢啲件多唔多呢都係唔緊要，睇自己中唔中意啫。哇！呢嚿嘢肯定我又砌錯咗啦。剝唔到啊！死啦！點算好呢？喺呢個時候搞掂，原來超實嘅，實到啊！原來一開始仲以為砌錯，原來唔係實到啊！呢隻嘢真係難砌啲。咁我哋嘅齒輪呢度有一個位塞落去，好療愈嘅。咁我哋塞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將呢嚿嘢都塞埋落去，裝反咗，塞埋落去，係啦，塞埋落去。咁塞埋落去有咩用我都唔知嘅。咁我哋將另外嗰一半呢都插埋落去啦。哎呀，咁而家佢就會成形一個齒輪嘅位置，呢度一轉佢就會有個齒輪。我估一陣佢條尾係擺嚟擺去。我知啦，佢條尾應該一陣呢會喺天空度揈呢，應該就係咁嘅原理啦。然之後唔知點呢，我哋繼續砌埋落去。其實呢隻甲龍都好多機關嘅。好，我哋睇完說明書啦。呢度有一個圈，個圈呢要注意嗰啲凹凸位嘅。咁我哋直接將個圈套落去就得噶啦。咁難套嘅？係啦，套有啲緊嘅。咁我哋套完之後呢，裝尾啦，終於條尾呢裝好簡單嘅啫，條尾插落去好爽嘅啫，插，但係中間插嗰陣時要插多一條，唔係插，係塞多一條嘢落去。呢條嘢應該可以突出嚟，一陣再示範俾各位觀眾睇。因為未上嗰啲假螺絲，呢啲黃色嘅嘢我稱佢為假螺絲。
因為佢就係假嘅，係啦。真正嘅螺絲會實噶嘛。咁而家呢度呢個錘應該係可以縮出嚟啊！各位觀眾望下呢個錘可以突出嚟或者縮翻入去，應該就係咁啦。好，咁我哋呢個錘砌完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都係砌條尾，條尾未砌好嘅。咁條尾前面咧就砌好，哇，好重喎呢嚿！各位觀眾望下呢條嘢會突翻落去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砌到呢度咧就可以裝啦。呢度直接篤落去嘅啫，然之後下邊又裝假螺絲啦，當然係裝假螺絲。咁咧佢背脊呢塊嘢裏邊應該有好多齒輪機關嘅，因為咧佢要帶動條尾轉咧係非常之困難。咁啊，我哋有一個嗱呢個齒輪，我哋而家攞晒啲齒輪俾大家睇。啊，齒輪有分好多種。嗱，我哋而家大排到細，嗱，大、中、細、超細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大咧就擺最尾嘅，但係個方向要注意，最尾咧呢度突出嚟呢條嘢咧就係擺最大嘅。咁咧兩邊應該都係一樣嘅啫，裝個齒輪兩邊都係一樣。裝完大之後咧就裝細。嗱，記住呢個裝完大咧。唔係裝完大，裝完大係裝超細，超細啊，唔係，講錯晒，裝中先。首先裝咗個中先，裝個中，裝咗個中，個中啊，個中喺屋企睇中，係啊，睇中，唔係嗰個中，唔好誤會。裝咗一個中齒輪，咁個齒輪咧你要扣實佢嘅，唔知係咪我砌錯，睇下先。調翻轉試下，唔係啊，唔係我錯砌錯啊！再睇下究竟係邊度錯咗先，唔知，或者唔係呢個齒輪。咁我哋裝細睇下，會唔會係兩段位啊？唔通係裏邊嗰個？唔會啊，仲有一粒嘅，原來咁呢一粒塞落去咧又唔夠大喎，點算咧？會唔會裝反咗咧？都唔會，唔理啦，繼續裝先啦。啊，唔係啊，好啦，咁呢段你可能可以跳過噶啦，因為我哋砌嘢非常之失敗，冇錯，就係咁失敗。呢段你真係可以跳過，建議。跳1分鐘啦，應該啩，因為呢段片咧真係好失敗。咁我哋唔講嘢啦，專心砌啦。唉，咁難砌嘅，哇！呢隻嘢真係好難砌。如果想砌啲難嘢嘅觀眾咧，可以砌呢隻嘅，呢隻我都非常建議你哋砌嘅，因為呢隻如果想砌難嘢，砌呢隻啱啊，呢隻夠難。哇，唔會我而家砌錯啩 ？S3 咪插邊度啊？插呢條柱 ，OK。S3、S4 大 ，S5咧。佢說明圖有 S 幾嘅，S5就塞喺嗰度，S2咧同埋 S6，OK，S6咧就向下插嘅。咁我哋砌完之後咧，個齒輪係唔順嘅，唔知點解。但係咧，我哋又唔知點算好啦，而家死啦，會唔會裝錯啦？哎呀，弱智嘅咩？第一粒要裝嘅原來，唉，失敗的人。睇下先，一開始係裝呢度，冇錯。唉，激死啊！裝錯晒，怪唔之得啦。哇，呢啲齒輪其實咧好難睇嘅，呢啲齒輪呢啲非常之難睇。OK，咁我哋咧
而家齒輪咧終於裝好啦，見唔見到？我哋嘅齒輪終於裝好咗啦。咁跳片咧跳完啦，如果冇跳嘅話，咁我哋如果冇跳睇到呢度咧，我哋就可以裝佢塊脊水板。哇，好痛！哇，後邊呢啲尖尖嘅要小心，如果扼落去咧，建議你擺喺台度扼，因為後邊拮到都幾痛，唔好滑。咁啦，我哋下一版啦，終於，我哋咧可以裝佢嘅呢嚿唔知乜嘢嘅嘢。呢嚿係我知啦，呢嚿係開關嚟嘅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呢嚿嘢塞落去啦。啪一聲嘅，佢嗰度會寫，哎呀，哇咁難裝嘅，睇下有冇裝錯先，睇下裝錯唔會應該係啱嘅，睇下先。OK， 裝實咗啦。裝實咗之後咧，佢嘅仲差隻腳板底。腳板底簡單嘅啦，其實腳板底唔使睇說明圖都知，除非佢4隻腳唔一樣。咁呢個我唔知啦，應該係一樣嘅，我估係講得冇錯，係一樣嘅4隻腳。唔係，前腳係大啲嘅，記住。前腳咧，所有零件都係要大一啲嘅，後腳咧全部都細啲。唔係，調翻轉，前腳咧就大同細，後腳都係大細，真係難記嘅，非常之難記嘅。OK， 咁我哋呢隻嘢都就嚟圓滿結束啦。咁我哋要睇埋佢，就快結束噶啦。咁我哋準備進入裝電池。咁我哋裝電池嘅時刻 ，OK。咁我哋裝埋呢4隻腳咧，就砌完噶啦。基本上呢隻嘢最難砌咧，基本上就係背脊嗰啲齒輪啊，嗰啲乜嘢。咁我哋咁我哋睇下條片幾耐先。哇，條片拍咗22分鐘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就未住，我哋裝埋其他濕碎嘅嘢先，拜拜條片啦，好冇？咁我哋可以拍多一陣嘅。睇下個開關 ，OK。咁我哋裝埋隻眼同埋啲盔甲就 cut 片啦。咁我哋而家就開始裝盔甲啦 ，OK。其實呢隻嘢都幾難砌啊，唔係我講。平時砌一隻呢，基本上5分鐘或者10分鐘。就算砌嗰隻重錘梁龍嗰隻最大同埋暴龍呢，都係15分鐘。呢隻嘢真係好難砌，呢隻抵買。如果推薦嘅話呢，我覺得呢隻甲龍可以買得起，因為佢如果中意難砌嘅觀眾呢，可以選擇呢隻嘅。好，咁我哋會話不多說，即刻。講咩？唔知自己講咩啊！而家已經開始話不多說，唔係話好多說啊！嗰個普通話唔記得咗。OK， 咁我哋呢個條尾咧，基本上就睇下說明書有冇裝錯先。果然裝錯咗。呢度要咁怪嘅。好似就係咁噶啦，條尾咧就係咁噶啦，條尾直升機啊，準備一陣可能就係咁噶啦，咁咁樣咁佢就會轉噶啦，一陣個齒輪帶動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幫佢裝埋啲盔甲佢。哇！啲刺吉死人啊！啲刺想咁尖做咩啊？吉死小朋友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將佢啲盔甲裝埋上去。啲盔甲咁難裝嘅。好痛隻手有。OK， 盔甲裝完，我哋嘅駕駛器，我哋嘅唔係開關，駕駛器咧都裝埋落去。
咁就嚟大功告成㗎啦。好嘅，我哋而家裝佢嘅面部。呢段片可能真係會有啲長嘅，真嘅。哇，個頭點裝啊？哇，好難裝下喎。啊，裝到，扣實佢，咁就大功告成㗎啦。最後一步咋，加油！搞掂，我哋嘅亮龍就大功告成啊！今集好長，今集應該係我拍過最長嘅片，各位觀眾可以幫我計下嘅，如果有興趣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拍到咁多先，咁我哋咧今集咧就大功告成。OK，咁我哋今集就拍到咁多先，拜拜。